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我係 Wendy。今集會繼續喺明洞行街，睇下明洞街頭嘅小食檔，又行一行 Night Fest 專門店。晚餐會同姊妹集合一齊食韓國燒肉，食飽飽再繼續返明洞行街，又行下 Kakao Fest 專門店。行下街，仲有驚喜發生啊！大家見到都勁興奮，勁開心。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 follow 我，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少少鼓勵。我哋頻道逢星期三上載新片，介紹香港美食，帶你食勻全香港，仲會周圍去旅遊，帶你環遊世界探美食。請大家動一動手指 follow 我哋，入埋鐘仔訂閱，俾 like 支持我哋。歡迎大家留言，一齊交流心得。大約下晝4點左右，明洞街頭嘅小食檔就開始準備出場啦。不過價錢有少少偏貴，因為呢度都主要係做遊客生意，但係睇落去好多都好吸引啊，可以值得一試。而家差唔多4點鐘，明洞街頭突然之間勁多車仔檔啦，佢哋預備緊跟開檔啦，啲小食啊。不過呢度係貴價小食檔啊，遊客區。全部都預備緊啦！頭先我哋行嘅時候，都仲未有呢啲車仔檔啊！哇，呢間勁啊！仲擺埋公仔喺度吸引你，棉花糖入邊再有蛋糕。好多魷魚產品啊！呢個麻薯 fan， 麻薯嘅朋友好得意啊！係凍過麻薯，7000蚊一個，好多隻味道。似係咪有呢啲車仔檔先至似返個明洞呢？明洞 Night Fest 專門店入邊有一部機，首先要下載咗佢嘅 Apps， 然後上載你揀咗張相，就喺嗰部機度印出嚟，就會變成一張卡，再入錢入呢張卡入邊，張卡就可以用嚟搭車、食飯、便利店買嘢俾錢，都好方便。呢度有個好得意嘅 BT21嘅手掌印簽名。이거 제일 커. 아, 나 지민이랑 비슷해. 攤仔要喺2樓。而家係一個特別嘅，佢有部機可以免費影相啊！車仔檔開工啦，好多小食啊，魚蛋湯、開油條加雪糕、炸番薯、炸軟殼蟹、芝士波。喺地鐵站月之路3街綠色線呢個站上嚟，行到時間差唔多啦，就同姊妹集合去食晚飯。呢間燒肉店叫山青，喺地鐵2號線月之路3街站行1分鐘左右到達。喺店鋪門口有一部機掃 QR code 輸入資料排隊等位，排隊排到你嘅時候，手機就會收到指示。要留意嘅係，店鋪分為1號店同2號店，排隊等位嘅時候睇清楚揀咗邊間店啊！
店鋪入邊氣氛非常熱鬧，係當地韓國人受歡迎用餐嘅一間餐廳。用餐時候都聽到好熱鬧嘅韓文啊！呢間燒肉店主打係炭火燒肉，招牌主打係濟州黑毛豬五花肉，油脂清甜，配搭葱一齊燒，葱香撲鼻，超香啊！另外可以配搭各種小菜一齊食，會食到有唔同嘅感覺。喺凳底會俾個膠袋你裝起你啲褸啊、袋啊嗰啲嘢嘅，之後塞翻袋嘢落個凳底度，咁就唔會有一陣燒烤味。啲抽氣好勁喎！燒完啦，而家食得啦。有紅包幫我哋燒好，另一條要自己燒。第一輪嘅肉會有歐巴專人服務，幫你燒到靚一靚，等你慢慢享用。第二碟嘅肉就要自己慢慢燒啦。我哋揀咗豬頸肉，睇到油脂肥瘦均勻。我哋揀呢兩款肉都超級好食啊！佢話我唔幫你燒啦，呢碟你自己燒咗佢啦。濟州黑毛豬五花肉，呢個就豬頸肉。我哋呢個餐好似延續緊我哋上一次去濟州食嗰個。濟州覺得我哋都係食黑毛豬同豬頸肉喎。因為我都係最中意嗌呢兩。好啦，開餐啦！呢個踩木嘅思密達，呢個有歐巴幫我燒嘅濟州黑毛豬啊！謝謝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哇，好靚啊！排到個豬頸肉。豬頸肉。第三個食法配咗滑沙皮明太子。哎呀，好努力咁繼續燒啊燒，每一碟肉會配搭一個冬菇，加咗啲葱，加咗啲明太子。如果食燒肉一定要配翻個水冷麵，勁多冰啊！係超勁喎啲冰，佢呢間係碎嗰啲冰啊！呢支答咗你啦。係錯，呢個係芥末。咁佢哋咧就習慣配個大鉸剪，我哋終於落晒啦啲肉，都好大碟啊！呢個豬頸肉，감사합니다。先落少少葱，然後落少少芥末，跟住就喺中間剪落去。呢碗水冷麵就完成啦！佢呢個係大大嚿蘿蔔。你啊！呢個係大大嚿嘅梨，更正更正。食得水冷麵。食完熱辣辣嘅燒肉，嚟一碗凍冰冰嘅冷麵，超爽啊！最後仲有自助免費雪糕，超正啊！呢間餐廳值得推薦俾大家。
免費嘅雪糕，單單，叮叮，空降之時間。食飽飽，我哋再返去明洞繼續行街，行下 Kakao Fans 專門店。最近新品又同 Chiikawa crossover 啊，又有魷魚遊戲同哈利波特聯成嘅新產品，好得意啊！ Kakao Fans 同 Chiikawa 嘅 crossover， 記事簿4000蚊，貼紙2500蚊，咪帽4000蚊，呢隻咪帽要7000蚊，月曆架，哇，12800，支筆係4000。呢個幾得意，幾靚。呢個 mousepad 5000，呢個筆係5000，公仔衫好得意，鯛魚燒，啲衫要10000，唔同喎，有啲119，有啲129，有啲139。呢個落雪啊！之前有魷魚遊戲，韓國衫啊，公仔衫，草泥馬都有，好笑，咩事啊？哇，佢對鞋好 Q 喎！喂，呢個好正，大叔。魷魚遊戲，456。哦，呢度仲有Chiikawa喎。Harry Potter 成 Kakao Fans， 9月4日份3號月台。哈利波特個斗篷啊！我哋又翻嚟明洞啦，呢個明洞嘅日與夜，帶大家睇下。啲嘢食已經全部開晒，好熱鬧啊！好熱鬧！我真係覺得呢個雪米糍啊，佢嗰個麻薯係真係幾得意。不過7000好貴啊一粒。呢個呢，嗰個條條變成 Oreo 味，好似幾好食咁。我又係返嚟呢幾檔，所以又喺呢條路行。呢度一個糖餅要3000啊，貴啲啲，一串魚蛋都2000啊。好啦，大家嚟到韓國就慢慢行呢個明洞啦，由朝行到晚。拜拜。影唔影到呢？已經冇啦，有少少。仲有少少啊，但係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啊？落雪啊！仲有。好似越嚟越大，係大粒咗，我哋啱啱話冇之後，落雪啊！終於睇到啦，睇到啊，好細粒。哦，係喎，係落雪啊！落雪啊！好開心啊！而家係好明顯咯，隻牙feel 到。你睇下
哇，好大啊！你睇下你個袋。Oh my god！天有情。好， sorry。我哋買咗杯嘢飲，然後咧就加咗錢換咗呢兩個。咁咧估下我哋抽到咩嘢？係有6款嘅。咁我哋嘅 target 係呢個粉紅色。1、2、3，我又重複咗。我呢個唔同款咯，大兔仔咯。唔緊要啦，我哋揾日再嚟過。我今日係呢個。你抽咗2隻呢個添喎。係啊，我今朝係抽到呢個。我今朝又抽到兔仔，但係另外一款兔仔咯。我今朝係抽咗呢款。即係我整定係佢㗎啦，即係我嚟嘅。係啊，所以我抽唔到第二個。OK 嘅，小姐姐。下一集會帶大家去一間在地韓國人推薦嘅餐廳，主打係食大醬湯同烤牛肉，超級非常好食啊！大家一齊期待我下一條影片啦！仲有大家記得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喺韓國首爾又中意去邊度食買玩，有咩好介紹記得話我知，等我哋可以周圍去試試。感謝你觀看我嘅影片，再一次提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鐘仔同埋俾 like 支持我哋啊！拜拜。